牛抽啊，係牛抽啊，哇！幾成斤重啊？屌啊！成2、3斤重嘅。咁早就出發，又係我啊！全部3條1嘅。啊！發市啊！第一條魚啊！啊！哇！你咁快脆，梗係你要一到就食啊！妖大把，通海都係啊！妖，快啲快啲快啲！抽緊上嚟，未知。一嘢抽到咧，仲唔花話？唔係㗎，都未一嘢抽中㗎。屌，都唔係嘅，睇住你，哎呀嗱，發圍啊嘛仲。真扎鯊魚嚟㗎，鯊魚唔係嘛？如果花好大條，花話好喐喎，發圍喎。要成斤喎。成斤重咪啱咯，質落阿 Sir 嗰度，最好啊，最好係細輪，成條質落佢。花話，哇！花話幾大條？哇！係咪成斤啊？係啊！哇！屌，多謝多謝。啊，無論點講真聲。哇！第二個1斤重啊！中喎。花滑仔，又鴨仔嚟嘅，我哋花滑仔啊！滑仔，哇！犀利，幾大條？嗰條蟲啊！係啊，條蟲啊，我講。條蟲幾米？石頭嚟㗎嘛？黐喺石頭，卡啲爛網啫，多數係。成個網拉咁定頭咩？用咩魚啊？咁定頭嘅？大黃花，係開頭嗰坨咩魚嚟咧？奇怪嘅，喐唔喐㗎？都唔喐嘅，唔喐嘅。屌我請咗咩魚嚟嘅？係咯，自己勾落去啊！多數都係有做假啊！梗係係咪掛落去㗎條魚？三條得最慣嘅伎倆啊！係咪長沙灣街市掛落去㗎？攞定撈機，撈機。攞大鬧機啊！係啊，嚟。冇耐冇耐，你同我揸住。咁定頭嘅，冇理由。唔知冇理由。嗰班中水實冇大紅斑，斑上到咁上都中翻落去啦，中緊嘢啦，花都會景啲，游出嚟一嘢都唔中。咁樣冇理由啊！牛抽光定嘅，係咯，牛抽係啊，一路都好乖。牛抽食到你黃嚟嘅，黃鋪啊！魔鬼魚啊！唉，真係，黃鋪啊！偷到肉嘅，唉，真係麻煩。睇下佢，妖，整條紅鋪嚟嘅，妖又冇大魚掌，妖，搭到有條繩喺度咧，搭到嘢啊！唔使重啊，大佬，人哋私火重啊，你講少。嗰日喺龍鼓灘買撚咗生兩，釣撚咗幾條蟲，你諗埋佢話禮拜嚟釣落尾又流響翻啦。哇！係真係好大條喎，重喎，你睇下幾大條。重長撚個魚。屌你啊！嗱，唔好歧視啲魚啲滑仔啊！好難得㗎，好啦香港。如果你歧視滑仔，我覺得你鴨仔都唔俾我哋話，香港話叫隻狗啊未嚟啊！隻狗
高嘅味道。好大條啊！食㗎。哇！屌哇！係，哇！好大個兜啊！哇！好大個兜啊！你睇下幾大個兜？擠滿水個兜，咁多水啊！嗱，有釣到㗎，第二條啦，嗱，整翻自己先。啊！兩條加埋都唔夠胡蘿嗰條大。呢啲啱食啊！呢啲傻嘅嗰啲送咗俾人啊！係咯，不過細啫。啱晒市啊！咁啊係，啱㗎啦，啱㗎啦。全夠你嗰個。耶！哇！蝸仔，唔係，都係嗰啲泥畫啦。咦？阿 Sir 呢條咩嚟㗎？咦？阿 Sir 呢條咩嚟㗎？阿 Sir？即好似有紋喎呢條。有冇紋咧？有喎呢條。係喎，真係有紋喎。哎，我都釣到啦，開齋啊！開齋啦！黃花，屌嘅！黃花，黃花。真係黃花，係啊。黃嘅死人頭。係啊，黃花仔啊。係喎，黃花仔啊！係咪啊？真係黃花。係啊，黃花嚟㗎。黃花仔嚟㗎。黃花仔。黃花嚟㗎。係黃花仔嚟。你睇下。係啊，屌！黃花仔。係啊。彈繩喎，跳走喎。哇！哇！喂咦？係揾唔到。使唔使收起啊？收啊！收起，其他人鬥一鬥啊！又係走石船啦！咁又魔鬼。又係魔鬼。甩落嚟嗰啲係魔鬼㗎。其他人收起先啊！收起啊！收起啊！收翻啲啊！有炒。又魔鬼先。有壓底啊！壓底啊！你揸住，你揸住，你應。收快啲啊！如果唔係有炒啊！唉，好大機會。又擲地。俾啲有時。等佢哋收晒先啦。少撚咗啦。收晒未啊？你等下邊個有埋啊？叫我醒啊！收車啦！收咗繩啊！倒咗繩。抗緊咗我啦！我有機會幫我攞鉸剪剪咗佢。冇鬆晒喎，打飛翻都未。馬緊繩。你有錢啊，真係唔得啊！係咁做。我到咗繩啊！得，到咗個。幾個？送咗佢啊！有機會攞定個鉸剪。攞咗啦，攞定嘅啦。睇嚟似魔鬼啊！剪咗佢先啊，唔係扯唔到，冇辦法。剪。收繩，綠色嘅。有咩剪晒佢？收晒你嗰副綠色嗰副，收咗啊！揸住一波剪啊！剪啦，見到線就剪啦，係啊。得，收埋。魔鬼你話手啊，大佬！係啊！可能係石澳都唔定喎。黃神啊！係喎，黃神喎！喂，喺邊啊？喺樓機啊！好影住啊！好影住。
魔鬼。又墮翻落去。哦，一下啫。阿邊哥，你揸住，就嚟到。哇！幾大條？條細輪咁撚大條喎！阿 Sir 呢條你又自己勾落去㗎？係啊，你影台先得成㗎。眼都係你攞大獎嘅點解？你影唔到條魚啊！黐線！好，啊，呢條細輪啊700斤。哇！你又喺咁大條細輪喺邊度買㗎？街市啊，街市啊？楊屋道啊！哇！楊屋道街市買嗱呢個嗱180蚊斤啊！啲輪見愁嚟㗎呢個。唔好落住啊！翻晒先啦。喂，日本仔，揸個流機幫佢手，唔使流機，唔使流機啊！起唔到頭嘅花環，唉，屌佢條大花環你中晒嘅，你攞條細輪同佢交換啊！冇係。見到佢就得好犀利。哇！老鼠嚟嘅，屌大老鼠啊！大老鼠！大老鼠啊！到阿輝哥。哇！一齊到啦！滑仔人，甩神。哇！阿 Sir 咧嗌唔到，又係頂咯，信阿 Sir 冇錯嘅。梗係金條嚟㗎。大隻花畫啊！你老味。嚟嘅屌你！喐啊！而家係喐啊！而家係喐啊！師傅釣魚就係咁咯。唔係抱花畫嗰啲啊！牛抽啊！係牛抽啊！哇！點幾成斤重啊？屌啊！成2-3斤重喺條。又話唔喐嘅。上到嚟先喐啊！師傅釣魚係咁噶啦。嗰頭唔喐啊！呢條啊，呢條牛叉好食手啊！啊！大條魚都唔喐嘅，你真係。係喎，唔喐喎。點知你啊？大個魚嘅。OK。哦，得啦，細條啊，細條啲嘅啫。屌，跟人噶嘛呢啲嘢。誒，有冇睇到我條撚啊？我梗係啦，跟人嘅啲嘢。呢啲撚見愁係咁噶啦。夠食。屌，石頭包嚟嘅花畫。屌。又係條花畫。呢條又係花畫嚟。應該就係啦。陀翻落去嘅，屌又係，咩又係啊花畫嚟嘅條，大條嘅花畫咯。你吊出啲大條花畫嘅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屌，係咪秒啊？要，梗係要啊！起身俾個屎忽去影下，高個屎，我影個屎忽先。花畫仔啊應該。喂，細頭包嚟嘅，妖！都係石頭包嚟，屌！咦？邊個大哥食？又一條黃花，不過細條啫。呢啲就滑到冇得頂啊！好滑嘅呢啲，真係正。陰你揾到？睇下咪老虎魚先。咦，石頭包嚟。誒，又錯到。咁犀利？再嘅。
叫就嘅又係啊，卡底啊，卡底，枕住起唔到頭啊，卡底。呢條肯定花畫啦，大嘅仲要。食晒佢，你係咩人？係喎，又要走下來啲，後生無論咩人啊？老鼠，唔好花話，老鼠，老鼠話，真係喎！哇！你老闆喎，咁撚大，你傻咗啊？今日金過兩條，你生日一過咗啦，兩斤得呢嚟度啊，得啦，冇斤半日，跟住啦，冇啦。睇下先，黃花都有啊，不過細條啲，不過呢啲最滑嘅。哇！第四條黃花，滿弓啊！好啊，而家搭咗整啊嘛！係啊，卡底啊，滿弓啊！滿弓啊！唔使留嘅，卡底啊，卡底啊，大花話啊！卡底啊，哎喂！呀，屌你啊！你識叫嘅？大花話啊！睇你拎起啦！啊，卡底啊！係食食。嘅滑仔，畫仔都釣啊，影下。滑仔啊！老虎魚冇錯，老虎魚啊！請快啲，冇好似有食你咁嘅。呢個阿個海灘嘅上嚟未？上咗啦。啊，花滑仔。啊！哇，老虎魚啊！大條老虎魚，溝到你食啊！花滑仔，唉，老虎魚啊！又中魚啊！屌咩艇家嚟㗎？牛抽啊！又係牛抽。哇！呢條都大喎。呢條都斤幾重啊？呢條。係啊。哎呀，有嚟走啊！屌你啊，走啊！嗱，睇你話，你呢個條花畫，石榴包嚟，石榴包嚟啊！唔係花畫嚟，石榴包嚟。第五條啊！黃花仔，誒，好彩唔係雞婆。如果真係就釣到嘅，上嚟就叫你雞。叫雞啊！叫雞啊！係咪好力好多啊？啲雞啊，好鬼好力㗎。係佢話唔喐嘅啫嘛。屌，啲係咪魚未知？頭先有牛抽嘅，屌你有乜垃圾？你呢不能作準噶嘛？嗰啲大師講嘢，答到我食。底下邊有喐嘅啫，啲佢啊凍啊！阿紅記啊！雞魚真係唔好扯快啊，好易爆嘴，玻璃嘴，起碼磅頭喎，正嘅，好細條啊！嗰啲雞啊，一定唔係咁啫。哇，金頭！哇！呢條真哇，呢啲筋頭啦啩？哇，呢啲係咪筋頭啊？係，咦？哇！呢啲係咪金頭啊？誒，影下相先啊又。影下相啊！筋頭啊！哇！入晒扣啊！咁真係。哇，屌你老母，我好撚咗個釣撚咗咁細你知道大啊！入晒扣。石狗、滑仔、大輪、大魚獎又係我。呢個牛妻真係好耐未見我咁大。
呢條雞都大條啊，南油雞咁，雞喎真係。啲花滑都勁啊！哇！呢個艇家下次我聽日又嚟啊，黃花都有嘅。誒，日日嚟都唔怕啦。聽日即刻嚟啊！日日大魚仔就得咯。一條輪啊！真係影唔晒添。6個鐘先真係算係咁樣。影唔晒。係啊。哦。